大家好啊，由我經紀你啊，今日嚟到東區嘅海柏公園城邦睇一睇呢個新項目喎。小區唔大，但係嘅水景園林做得相當之靚啊，錯落有致啊，有一種小橋流水，建築與自然嘅和諧，恰到好處。而家首期8萬蚊，月供4000，上車東區。嗱，上到嚟示範單位，呢個就105方嘅。接合落嚟呢，就1130尺，示範單位做咗3間房啦。我哋先睇下呢個景先。佢入門呢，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嘅。嗱，呢個吧台幾靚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呢，仲有一個廚房喎。呢個廚房先係最大嘅。嗱，一直向前行，仲有個生活陽台喺度嘅。105方嘅飛機戶型呢，呢個係新規產品嚟嘅。層高去到3.15米，2梯3戶嘅設計。嗱，你睇呢個廳，一啲都唔壓迫嘅。咁呢邊咧就餐廳，陽台咧有2.5米嘅寬度啊。咁望翻出邊咧，嗱，呢個景色，我拉近少少俾大家睇下，其實都幾解壓嘅。項目咧就響東區，咁東區就係中山嘅 CBD 嚟嘅。交通方便啦，生活便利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兒童房，可以有書台嘅。餐廳都唔細嘅。嗱，你睇下佢採光 OK 㗎。呢一邊咧就公衞、洗手間啊，乾濕分離嘅。呢一邊仲有個房間嘅。嗱，衣櫃位置啊，床鋪位置啊，同埋外邊嘅採光面亦都係夠晒大嘅。咁最後我哋去睇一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亦都相當之靚仔。主人房呢個套間嘅設計咧，就唔怕對住床頭嘅。咁有啲朋友可能會比較介意，咁呢個就可以迴避咗呢個問題啦。衣櫃、大床，呢個位置咧就計一半面積嘅啫。所以呢個項目嘅實用率去到126%到133%嘅。戶戶朝南嘅設計啊，獨立嘅電梯廳，面積適中，舒適度高，退休啊、度假，一家3、4口住都冇問題嘅。201套示範單位咧就123平方嘅，咁接合落嚟咧就1323尺嘅。呢間屋就橫廳設計啊，你可以睇下，相當之大氣嘅。個橫廳嘅話咧，一定要採光面要比較大先好睇嘅。睇下呢個採光窗嘅面積係咪好大咧？有一種住喺大平層嘅感覺可以俾得到你嘅。呢個廳8個人坐得完全冇問題啊！3、5知己喺度食下飯、飲下酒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201邊咧都有好大面積嘅採光窗㗎，我哋可以睇得到啊！呢間屋相當之通透啊，就算落雨咧，佢嘅採光都 OK 嘅。開放式嘅廚房咧，相當之潮流啊！平時喺度可以沖咖啡啊，整下蛋糕。呢一邊呢個位置咧係贈送嘅一間房嚟嘅。呢個房間其實都唔細嘅，床頭櫃都放到，可以放到衣櫃嘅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乾濕分離嘅公衞。公衞嘅話咧一定要通風採光好，咁就唔怕潮濕啦。呢一邊咧就係做咗個書房嘅。書房外邊咧望翻東區嘅景觀嘅。咁呢一邊咧係一個兒童房嚟嘅。兒童房嘅話亦都相當之溫馨啊。過到嚟咧，我哋望得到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確實係比較大。一入到嚟咧就首先可以望得到咧好大面積嘅採光窗。呢個係陽台嚟嘅，而家係封咗。呢度咧可以放張貴妃椅，平時喺度睇下書都 OK 嘅。1.8米大床都可以輕鬆放得落啊！呢一邊咧就衣帽間，可以放你啲首飾啊、衣帽啊、手袋啊。呢一邊咧就套間嚟嘅，咁套間都比較大嘅，鏡櫃咧已經做咗3格㗎啦。總結翻呢個單位咧，4個房間，得益於佢係新規嘅產品啊，佢嘅實用面積去到1700尺左右，住喺入邊一啲都唔壓抑嘅。2套示範單位大家都睇完啦，唔知覺得點呢？歡迎大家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